你聽聽啦，咁美麗嘅交響樂曲，哇！巴哈、海頓、肖邦、莫扎特、貝多芬、布拉姆斯、約翰史特勞斯同埋柴可夫斯基都係咁上下啫嘛。哇！試下先嚟。呢個小寶貝咧做出嚟呢個咁嘅包攬仔咧，真係會嘈親人嘅，吹成咁樣。Hello， 大家好啊！嗱，咩都唔好講住，同大家飲杯先。早嗰排有個朋友轉咗職，咁嘅新公司咧就出好多新科技嘢嘅。佢就突然間佢問我喂，咦 ，Ricky 你有冇用過氣炸鍋啊？咁呢啲用咗幾廿年啦，只不過我哋用嗰啲咧就真係老年大部嘅，就係氣炸鍋係我哋所謂嘅 combi oven， 即係又可以蒸啦，又可以焗咧，個原理一模一樣嘅。而家家庭好多家庭中意佢咧，因為係佢又唔使點用油啦，又方便啦，又易清洗啦。佢送一部氣炸鍋俾我，咁我諗下。揾個氣炸鍋嚟玩乜嘢咧？咁我都要碌翻去嗰啲 YouTube 咧睇人通常我哋做咩最多咧？喺屋企好多人咧都整係燒腩仔嘅。我睇過無數咁多個 recipe， 好多 recipe 咧都比較複雜，用嘅時間又長。我都玩咗廿幾條燒腩，悟出一個最方便嘅方法，同大家分享下。到目前為止，我覺得係最少步驟、時間最短、效果最好嘅一個。咁如果大家都中意係喺屋企有陣時燒下肉，咁啊不妨可以試下呢個 recipe， 飲埋呢啖就開工啦。玩燒腩仔咧，第一件事就買個腩肉翻嚟啦。咁呢啲腩肉咧，你只要喺肉台同佢講話，我嚟整燒腩仔嘅咁佢會幫你係揀一嚿咧適合你我嚟做燒腩嘅肚腩位置啦。嗱呢一個咧，我買翻嚟嘅時間其實係厚啲嘅。最好咧，你買個位置咧係楞住脆骨位咧，嗰個位置咧嗰啲肥瘦分佈咧係比較均勻一啲嘅。咁啊呢個亦都係有脆骨位嘅，只不過我切咗佢啫，即係比較容易燒。呢啲燒啲咁嘅腩仔咧，最緊要咧就係你嗰個高度要平均啊嘛。嗱呢啲就好啦，唔平衡即係又一高一低嗰啲就係咁以切走佢啦。咁啊第一個步驟好多都會係出一出水先嘅。我呢個步驟咧就唔係真係出水，我呢個步驟咧就會係直頭。一手提出水烚熟，整腍少少嘅肉，整腍埋個皮，入埋味，一手提做晒。呢個方法咧，一條呢個腩肉咧就全程喺呢煲水裏邊係煮足1個鐘頭嘅。我覺得好多步驟好複雜咧，就係你要係解開佢啊，落鹽葉啊。跟住又要係落啲咩五香粉啊，呢樣嗰樣好多樣嘢。好多時我哋食燒肉咧，皮係最重要、重中之重。你搞掂個皮咧，咁嗰嚿燒肉咧，你求其有少少鹽就已經好好食㗎啦。點樣可以整好個皮咧？其實係咁依烚一烚咧，係唔足夠令到個皮咧容易爆開嘅。你一定要係做到個皮咧係佢完全係軟咗，變咗一啲係骨膠原嘅咁嘅質地咧，你先再燒嘅時間咧，先容易係令到佢鬆化嗰個效果。每1公升我會落100克嘅鹽，呢度2公升嘅200克嘅鹽啦。呢個就代替咗有啲朋友咧，佢醃肉啊，我就唔係啦，直頭烚到佢入咗去肉入邊添。1公升100克嘅鹽就50克嘅糖。咁呢度2公升，咁啊即係100克嘅糖啦。我哋先煮滾佢先，煮滾咗之後，收翻個稍為慢啲嘅火，係咁依卜卜卜卜咁就得㗎啦。最理想咧係冚埋個蓋添。嗱冚蓋啦，收慢火。咁啊當然慳火啦，係咪？咁啊你又慳電啦。咁2咧，亦都係因為咧佢呢個濃度咧都唔係同你講笑嘅。咁如果你又唔冚蓋，又唔知開咩火，卜落咁樣滾，咁咪會滾到佢太鹹咯。呢嚿豬腩肉咧就烚咗1個小時啦。大家好容易會睇得到呢個豬腩肉咧喺個砧板上邊咧係會翹起嘅。咁一陣間我哋咧就要係令到個豬腩肉呢度咧係要平直嘅。一陣間醃佢個皮啦，同埋燒啦，你先至會係均勻。咁啊中間開一刀啊，好好多啦。咁啊兩邊咧跌翻落嚟啦，一刀係唔夠嘅。咁樣再整多2刀。頭先翹起嘅部分咧，係全部攤翻平啊嗱。咁但係咧，仲有一點咧，係大家都會睇到嘅。呢度呢2嚿肉係明顯係高過其他地方嘅。喺呢個時間係咁以收一收佢，令到佢無論皮又好肉又好咧，都稍為平直一啲。咁因為你燒起上嚟嗰陣時咧，咁條路就好行啦。我盡量將佢切得稍為平直一啲。啊，呢度又好似高咗少少。
咁樣將佢反翻轉頭，哇，好似好直咁樣喎。第二個步驟咧，規定動作，吉佢啊嘛，係咪？因為咧而家你已經係烚到個皮咧，已經係有少少軟軟地嘅，所以咧你咁樣去吉咧就好容易吉穿佢嘅表皮嗰度嘅啫。好多人就係咁直插嘅，咁啊通常我會點樣咧？我係打斜咁樣插嘅，45度咁樣吉咁樣咧，佢個穿透力啊，你一定係強過你就咁90度咁插落去嘅。趁佢而家鬼咁腍嘅時候咧，就即刻吉，打斜咁吉，係咁吉。其實唔需要係話要吉到係入晒個油入邊咁樣，因為事關你想破壞佢個皮表層，等佢唔好咁硬噶嘛，係咪？而家係，所以你係吉到個皮就得噶啦。轉一轉身，反方向再吉，又係咁樣45度咁樣斜地咁樣吉。咁下一個步驟咧，就一定係令到個皮燒起上嚟會比較脆啲啦。咁啊，通常嘅做法咧就會係搽少少醋，跟住抹鹽啊。咁但係咧，我都講咗啦，我呢個係最快、最方便、時間最短就做到相同嘅效果。下一個步驟就唔係用鹽醃，我用咗大紅切醋，呢度咧100克嘅大紅切醋，跟住就係噔，呢個就係食粉啦。哇！喺興奮嘅氣氛就出現啦，好似以羅果子鹽咁係咪？呢食粉遇到啲酸性嘅嘢咧，咁佢釋放好多二氧化碳噶啦。你就咁揾隻手攪下佢，咁你感覺到啲手指咧係已經摸唔到啲粉粒咧，即係嗰啲食粉完全溶晒咧。溶晒之後，我哋就將呢個豬皮擺落去呢個溶液嗰度。但係浸之前都仲要有個步驟要搞嘅係攞張廚房紙鋪咗喺個底先，你先至將豬腩肉皮嗰部分擺佢落去。你知梳打粉係令到肉又鬆，你擺咩落去都鬆噶嘛？呢種能夠係軟化組織纖維嘅能力咧，咁啊確然令到咧呢個豬皮咧，因為你燒嘅時間咧鬆化爆皮嘅效果咧，係比你淨係用鹽去醃佢，等佢乾水咧係好上好多倍嘅。咁啊，點解你要揾塊紙咁樣晾住先至擺落去醃嗰個皮咧？咁我曾經試過幾次，我就冇擺紙落去，咁啊就咁將皮就放落去。咁樣去諗住浸佢啦，咁你知個豬腩係有重量噶嘛？我擺咗落去嘅時候咧，佢個豬皮咧就緊貼住呢個盤啦。嗰啲溶液咧係好多時入唔到去中間嗰啲地方啊，嗰個位啊，有張紙幫咗 O 晒 K 啦。嗰張紙一索透咗呢啲溶液嘅水咧，你一擺落去掂晒，全部係好平均地索得好均勻嘅。我建議最好就起碼1個鐘頭，即係烚就1個鐘頭，吉，跟住擺落呢度。浸呢個醋同埋呢個係梳打粉就有1個鐘，咁就差唔多搞掂噶啦。而家咧就真係準備入去呢個係啦氣炸烤焗爐啦。咁之前咧我哋都要做少少功夫嘅。你淨係想烤脆佢皮啊嘛，咁但係嗰啲瘦肉嘅位即係唔係呢度，係呢啲位咧，咁你都要保護住佢嘅，係咪？大部分啲朋友都會噶啦，咁啊用錫紙做一個窩咁樣保護住佢側邊啊、底部啊嗰啲咁嘅瘦肉，等佢唔好烤到佢乾晒。咁啊呢個咧亦都有少少技巧嘅。嗱，你將佢呢個腩肉擺喺度，你度一度個位先，得咗。我哋大概得出一個 size， 我哋要咁大啫。咁，其餘側邊嗰啲位咧，冚唪唥剪晒佢，或者搣晒佢出嚟。咁我哋咧下一個步驟咧，就喺呢張紙4個角，用錫紙做一個係一個兜，裝翻好呢個燒腩肉，喺4個角釘實佢。咁啊釘咗個咁嘅盒出嚟啦，啱啱 fit 到呢嚿豬腩肉。好多時候我見到好多視頻燒完出嚟，10條有9條狗咧都會係個皮通常都會脆嘅啦，但係側邊嗰啲肉咧，尤其是呢啲位咧，佢一定會係經過長時間咁樣去烤焗佢咧，佢點都會係好乾同埋好鞋嘅。錫紙受熱咧就成個煎 pan 咁熱噶嘛，呢啲咁嘅瘦肉邊受得呢啲煎熬啊？咁之所以我哋都要做多一重手續，避免佢呢啲瘦肉咧，你烤完出嚟，個個都淨係顧住個皮，就忽略咗瘦肉。我哋只要揾一張普通嘅廚房紙啫，將佢噴濕佢，煎落個底度，令到咧呢個錫紙兜嗰啲熱力咧冇咁直接咁樣去傳到去呢個豬腩瘦肉嗰啲部分嗰度。如果你驚咧，你可以2張打孖嚟添，咁啊效果仲好。咁而家咧就準備放入呢個氣炸烤焗爐嗰度啦。咁點解頭先我做咁多安全措施，確保佢下邊咧瘦肉嗰度咧唔會係烤出嚟咧，又會乾又會鞋啦，又會柴咧？因為咧通常有啲氣炸鍋咧就淨係上邊火好勁噶嘛，下邊冇乜嘢嘛。但呢個唔係，
佢係真係上下都咁犀利嘅。之所以咧就好好保護個底先得，咁之後即係循環性好強啊。可能佢把風扇又勁啦，或者佢嘅設計又犀利啦，佢底部嗰啲咁樣嘅渦輪嘅嗰個咁嘅底部嘅圓形，一陣間你會見到嘅。咁好啦，嗱而家咧點樣去烤焗佢咧？開始我哋先咧10分鐘，我哋就185、200度咁上下啦嚇。佢最勁咧有2段風速，用一小風速先，即係將佢個面咧係咁以就輕輕咁樣烤乾佢少少啫，擺佢落去好方便。哇！你睇呢個漩渦形嘅底部，咁你通常都係嘅。你漩渦形嘅底部呢，佢上翻嚟嗰啲咁樣嘅係，佢冚唪唥靠熱風噶嘛，嗰啲熱風咁樣流動嘅時間就比較均勻啲。擺佢落去，我哋先用呢一個程序，小風10分鐘，咁跟住咧，我哋就都同樣嘅溫度，但係咧呢次咧就用佢最強勁嘅功能啦。係強風，嗰啲強風咧就係比而家呢個弱風咧係強幾倍咁犀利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用個強風再烤多佢，大約係30分鐘到。咁你就會係成就到一個係講你都唔信咁脆嘅燒腩肉啦。佢已經係經過咗係頭呢10分鐘低風速，輕輕咁樣係烤焗到個豬腩嘅表面咧少少乾乾地。咁而家咧，我就用佢第2個功能，一把風扇。咁你可以咧選擇2把風扇，推補佢，溫度都一樣啦。呢次嘅時間咧，我哋就要係俾多大約30分鐘佢咧。我試過好多次㗎啦，脆到真係你懷疑人生。我就曾經試過咧，係用我哋呢個所謂專業嘅呢個係 Combi Oven 咧，同樣煮呢個即係燒一個燒腩。我覺得呢個咧，出嚟嗰個效果咧，比我哋呢個咁大型嘅呢個焗爐咧，仲要好啲添。可能因為佢細啊，你唔使預咁滯，你一擺落去一 set 好時間就唔使理佢啦。嗱，我相信大家居家嘅朋友咧，如果你真係屋企擁有一部氣炸烤焗爐，我相信你亦都好似我咁樣，又係翻唔到轉頭，可以好方便。有一啲係你唔會諗都唔會諗做嘅菜式，即係有如啲咩炸雞翼啊、咩炸薯條啊、烤成隻雞啊嗰啲咁，咁你可以重新考慮下，再係納入你嘅菜譜裏邊。而家佢已經叫我啦，呢個燒腩仔搞掂啦！哇，係你睇下，哎呦，仲唔係天花板級嘅烤焗爐？你聽聽啦，咁美麗嘅交響樂曲，巴哈、海頓、肖邦、莫扎特、貝多芬、布拉姆斯、約翰史特勞斯同埋柴可夫斯基都係咁上下啫嘛。食嘢飲杯啦！哇，試下先嚟。呢個小寶貝咧做出嚟呢個咁嘅爆腩仔咧，真係會嘈親人嘅。我最欣賞佢咧就係除咗呢種咁樣嘅爆脆功能之外咧，佢最正咧仲係有一個探熱針，俾你我嚟慢煮牛扒。你係100%冇一次失手嘅，唔單止係慢煮咧，炆下嘢啊、走牛肉啊嗰啲咁樣又可以得，真係好嘢嚟嘅。嗱，大家都知啦，如果你煮完一餐飯之後咧，最頭痛咧係咩咧？係點樣清洗你呢個咁嘅烤焗爐啊嘛？咁啊嗱，呢個咧佢自己本身入邊嗰啲係物料咧，你嘅底部嘅時候咧，佢已經係不黏塗層啦，咁你一沖就已經乾淨咗啦。最正係咩咧？佢上邊呢個發熱線咧，仲有一個隔油網啊！你一抹就乾淨咗啦。呢個咧就抵讚。大家飲杯。この番組はオレンジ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